大家好，我係樂 Sir。喺所有嘅修辭手法裏邊咧，有一種修辭手法係低調到咧，你可能完全察覺唔到，但係咧同時之間佢又強大到咧，足以令任何平平無奇嘅文字瞬間脫胎換骨嘅。喺修辭學嘅世界裏邊咧，佢甚至乎被稱為最多變嘅修辭，即係咧最容易被忽略嘅修辭手法，佢就係無寫啦。喺香港咧有一個更加多人用嘅稱呼，就係感官描寫。無寫有幾低調咧？佢有幾容易被我哋忽略咧？我哋首先睇一個咧，你我都可能經歷過嘅深夜獨白先。昨晚溫習到半夜，肚子餓到咕咕叫，我躡手躡腳走進廚房，撕開即食麵的包裝，煮了一碗宵夜。麵的麻油味好香，喝一口湯好鹹。直要開動，就聽到房門外傳來腳步聲。我心想死定了。果然，媽媽推門進來，看到我手上的碗，嘮叨了我幾句。我的面頰熱烘烘的，真尷尬。早知道就不吃了。呢一段獨白咧，就好似我哋平時嘅日常生活咁樣，非常普通。但你信唔信？頭先我哋呢段咁簡單嘅文字裏邊咧，其實已經包含晒所有感官描寫嘅技巧啦。首先，麻油味好香，聞到氣味呢一個咧係嗅覺嘅感官描寫嚟。好鹹啊，講一個味道，呢一個係味覺嘅感官描寫嚟。肚子餓到咕咕叫，腳步聲呢啲咧係聲音嚟噶嘛？呢個係一個聽覺嘅描寫嚟嘅。面頰熱烘烘的，接觸到嘅感覺，呢個係觸覺嘅感官描寫。睇到我手上嘅碗，睇到嘅畫面，呢個係視覺嘅感官描寫。死定了，心裏面諗嘅嘢嚟噶嘛，即係一個心理上面嘅感官描寫嚟嘅。係咪好得人驚咧？原來我哋每一日咧都用緊感官描寫，只係我哋都唔知道，我哋冇察覺到啫。咁但係你可能會問我啦，點解上嚟就會用一段咁普通嘅獨白咧？雖然好簡單，但係如果係大師用起上嚟嘅話咧，佢就會完全唔同晒啦。我哋將頭先段獨白咧升級一次先，我哋一齊試下感受下兩段文字有咩唔同。昨夜飢餓像一隻小野獸，在我的胃裏不停地找癢，我躡手躡腳溜進廚房，在寂靜中撕開包裝袋，那撕拉一聲脆響，顯得格外刺耳。滾水一沖，濃郁的麻油與胡椒香味，像一股暖流，瞬間煮進我的鼻腔。我迫不及待喝下一口熱湯，那股溫暖而霸道的鹹香，猛烈地撞擊着我的味蕾。然而門口卻傳來一陣由遠而近的拖鞋摩擦聲，沙沙沙，每一下都像踩在我的心跳上。我心頭一緊，死定了。媽媽推門而入，她的目光像探射燈一樣掃在我身上。我感覺面頰的溫度正急速攀升，燙得像被火燒一樣。OK， 你感唔感覺到個分別先？首先，感官描寫嘅重點咧，從來都唔係有冇用嘅。如果你夾硬用嘅話咧，會顯得好突兀，同埋一啲幫助都冇。其實感官描寫嘅重點咧，係點樣將你嘅感官傳遞俾讀者，令到讀者咧產生一種身歷其境嘅感覺。首先，我哋啱啱段文字裏邊咧用咗溫暖而霸道的鹹香，猛烈地撞擊着我的味蕾。之所以佢會比好鹹好咧，唔係因為佢字數多啊，而係因為咧好鹹呢兩個字嘅描述咧，唔能夠將你口裏邊嘅感受咧真實咁樣咧傳遞俾你嘅讀者。所以如果你要傳遞到嘅話咧，其實首先你要知道無寫或者感官描寫嘅真正價值喺邊度先。喺所有嘅感官裏邊啦，視覺咧其實佔咗我哋接收資訊嘅70% 以上嘅。咁所以咧，我哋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要練好視覺嘅感官描寫先。而練好視覺嘅描寫咧，最關鍵就係你要用個心去睇，而唔係齋睇。我哋可以將視覺描寫咧分為4個維度去練習嘅。首先第一就係靜物描寫啦。點樣將一件靜止嘅嘢寫得好生動咧？例如我哋點樣寫一張舊梳化？角落裏有一張舊梳化。呢一個咧係一個感官描寫嚟嘅，因為我睇到角落裏邊有張舊梳化啊嘛，所以我就好白描咁樣咧就寫咗出嚟啦。但係咧睇下第二段文字，書房角落靜靜地躺着一張老舊的皮沙發，深褐色的皮革上滿是歲月龜裂出的細密紋路，扶手處被磨得
油光發亮，彷彿還殘留着上一代主人手心的溫度。坐墊深深地向下凹陷，無聲地訴說着他承載無數個午後慵懶的時光。高手喺描寫嘅時候咧，佢唔會淨係話俾你知有張梳化，佢會通過咧描述呢個皮革上面嘅紋路啦、扶手上面嘅光澤，甚至乎係坐墊上面嘅凹陷，去營造出一個咧歲月感同埋故事感。佢可以令到一件死物咧，好似有生命、有記憶一樣咧，去表達俾佢嘅讀者睇。練完靜物描寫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試下一啲動態嘅感官描寫。佢比起靜態描寫嘅難度提升咗喺邊度咧？就係我哋要用文字去捕捉一個動感，其實係好困難嘅。點樣可以寫好一個動態嘅動作咧？例如一個射籃嘅動作。第一個 version， 他跳起來投籃，球進了。佢起身轉身射到3分波。OK， 呢個係一個視覺嘅感官描寫，形容緊一個動作嘅。但係呢個描寫大家知道，thanks for your information， 真係咁樣嘅啫。試下睇第二段文字，比賽只剩3秒，他接到球，腳尖點地，整個身體像一張拉滿的弓，猛然向上彈起，手腕輕輕一抖，那顆橙紅色的籃球在空中畫出一道完美的弧線。時間彷彿在此刻變慢，全場的目光都跟着他，最終唰的一聲，空心穿過籃網。高手咧係會用比喻，例如咧像一張拉滿的弓，亦都會用一啲咧慢動作嘅鏡頭，例如時間彷彿變慢，再配上一啲關鍵嘅聲音，唰呢下，咁咧佢會將一個咧1秒都唔到嘅動作咧拆解成咧一連串充滿張力嘅畫面。令到讀者咧好似親身喺現場咁樣咧睇緊一個精彩嘅比賽咁樣嘅。咁我哋寫完靜態，寫完動態，仲可以試下寫啲咩嘢咧？就係空間啦。點樣將一個場景寫到有立體感同埋有氣氛咧？我哋試下呢個例子咧。題目係雨後嘅香港街頭。首先一樣啦，懶惰嘅人咧嘅寫法就會話：下雨後的旺角有很多霓虹燈，地上很滑。精於描寫嘅人會點寫咧？佢會話：午夜的旺角，剛下過一場急雨，濕漉漉的柏油路面，像一塊黑色的鏡子，貪婪地倒映着整條街的霓虹。巨大的招牌，紅的、藍的、綠的，在倒影中化開，變成一團團流動的迷離的光斑，混雜着空氣中潮濕的水氣和食物的香氣，構成一座喧鬧而不眠的鋼鐵森林。寫作嘅高手咧，佢哋唔會平鋪直敍嘅，佢會咧嘗試揾一個咧好獨特嘅切入點，例如咧倒影。佢比起你正常去寫咧，其實佢會有一個氛圍感喺裏邊。佢會透過描寫倒影入邊嘅光啦、色啦、動感啦，再結合其他感官，例如啱啱我哋有講到嘅潮濕嘅水氣、食物嘅香氣。將一個咧普通嘅街景咧變化成一個咧充滿電影感、氛圍感嘅獨特嘅一個空間。咁寫完靜態，寫完動態，寫埋空間啦。但係我哋好似未講到點樣寫人喎，因為寫人咧真係最難嘅。寫人你唔單止要去諗點樣將個人物嘅外貌啦寫出嚟，更加重要嘅就係諗你用唔同嘅角度去描寫嘅時候，佢反映出嚟嘅人物性格同埋人物嘅背景都會好唔同。我哋試下呢個題目先。題目咧就係親切嘅外婆。首先懶惰嘅人可能係在座嘅各位或者係我啲學生我就會寫我外婆很老，有很多皺紋，眼睛小小的。其實呢個描寫咧已經好好噶啦，因為咧我通常接觸到嘅學生咧係會仲懶過呢一句嘅。佢會直接寫外婆好老，好多皺紋，咁完噶咯喎。咁但係呢一句起碼有講到皺紋啦，有講到眼睛小小的啦，其實已經好好噶啦。咁但係當然我哋唔滿足、唔滿意嘅呢個 version 係一個好啲嘅同學會點樣寫咧？佢會寫：我總記得外婆那雙布滿皺紋的手，那雙手皮膚像風乾的樹皮，指節粗大，卻總是非常溫暖。當她笑起來的時候，眼角的魚尾紋就像一朵朵綻開的菊花，那雙略顯渾濁的眼睛裏，總是盛滿了慈祥與安然，
彷彿世界的紛爭都與他無關。見唔見到兩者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假設你係一個靜態描寫非常叻嘅高手，你可以將外婆嘅特徵寫得好好都好啦。但係如果你嘅描寫裏邊冇放感情嘅話咧，其實都係爭啲嘅。寫人物描寫嘅時候咧，我希望大家可以諗一諗，我哋要寫嘅唔單止係外貌，而更加重要嘅就係點樣透過外貌去寫出一個人物嘅性格同埋感覺。啱啱我哋寫布滿皺紋的手，帶出嚟嘅係溫暖；菊花一樣的魚尾紋，帶出嚟嘅係慈祥。呢個真係人物描寫最困難嘅地方，亦都係你可唔可以令到你篇文嘅描寫上邊咧有靈魂嘅一個好重要嘅功力。好，咁當我哋咧學識咗4個維度啦，我哋識晒靜態、動態、空間、人物。咁點樣我哋可以再上一層樓咧？嗱，我而家教你嘅咧就係一個速成法嚟嘅。我哋可以加一個色彩詞喺入邊，將文字加入色彩咧，就好似將一個黑白電視咧 upgrade 成為一個彩色電視機一樣。嗱，我哋試下唔好講一個單調嘅顏色先，即係唔好講嚟綠色咁樣，我哋唔好講呢啲嘢先。我哋試下想像一下，呢個日落嘅天空可以有幾多種顏色？如果你就係講到1種或者2種嘅話咧，咁你就好需要寫多啲文章俾你嘅老師睇啦。我哋睇一睇呢個例子先。夕陽正緩緩沉入海平面，天空的邊際先是一抹燦爛的橘紅，然後漸漸向上過渡成溫暖的粉紫。再往上是尚未被完全沾染的一片寧靜的蔚藍，而海面上則鋪滿了一層碎金般的流金色光芒，隨着波浪輕輕晃動。OK， 你睇下，即係一個日落嘅場景咧，我哋都可以講到橘紅啦、粉紫啦、蔚藍啦同埋流金。咁呢一啲唔同嘅一啲色彩詞去描繪嘅時候，就會令到我哋喺視覺上面嘅感受咧可以好精準咁樣反映出嚟啦。而且咧，你留唔留意到咧？如果我哋將頭先嘅段落喺你個腦海裏邊咧，試下想像個畫面出嚟咧，佢係有層次感嘅。佢會俾你講夕陽好靚，霞紅咧沾滿了整個海面。其實係唔夠啊，好平啊，好 flat 啊，成個畫面好平。但係當你加唔同嘅顏色落去嘅時候，你會令到你嘅讀者睇得出你係有層次感嘅。呢個描寫係 OK， 所以我哋試下下次喺寫作文嘅時候，喺你嘅描寫裏邊，喺你嘅感官描寫裏邊、視覺描寫裏邊都可以加入呢個色彩斑斕嘅色彩詞啊。好，總結一下啦。今日咧，我哋學識咗咧描寫嘅真正價值描寫亦即係感官描寫。咁我哋亦都咧拆解咗視覺描寫嘅4大維度：靜態、動態、空間同埋人物。最後咧，我哋仲有一個速成法，亦即係咧善用呢個色彩詞。試下咧用你今日學到嘅技巧去描述一個眼前見到嘅嘢。你可以任何嘢都冇問題嘅，甚至乎係書台上面嘅一杯水、窗外嘅一棵樹，你都可以試下用最少3種感官，或者咧3種唔同嘅顏色去描述佢。將你嘅答案咧寫喺下邊嘅留言區裏邊，同大家一齊分享啦。記住啦，寫作嘅功力咧從來都係練翻嚟嘅，冇人咧一出世就識寫嘅。當你咧可以用心去感受呢個世界，你筆下嘅世界先至會變成有生命嘅。我係樂 Sir，我哋下一堂咧再繼續講下點樣用其他嘅感官描寫去令到你嘅文章更加生動。拜拜。